明啦，點解以前古代咧啲男士咧要同嗰啲大婆啊，要同個老公取個妾侍啊？咁係咪大肚婆一定要食補嘢咧？唔係噶喎，中醫有句説話咧就叫做年過半百，陰自半。男男女女加點情趣 ，Hello Kman，Hello Alison，Hello 許醫師 Hello 係多謝啊，好開心又可以見到許醫師啦。上集預告過咧，我哋今集咧會關注下各位姊妹嘅福祉嘅。睇節目之前，都先麻煩你可以 subscribe 嚟我哋健康好人生嘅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我哋就逢星期四晚上時間首播見啦。嗱，講下女性嚟睇中醫咧，我諗起碼可以講幾集，因為好多唔同嘅原因可能會揾到你去幫手啦。第一件事，成日都要滋陰啦。我相信即係喺呢一方面，其實都可以有好多即係中醫師嘅見解，又可以講翻俾我哋一眾嘅聽眾啊，或者係觀眾朋友知道喎。好嗱，一般嘅市民咧喺佢哋嘅認知入邊咧，就覺得男士就要壯陽，係啊，女士就要滋陰，因為男係陽嘛，女士就係陰啊。咁但係喺我哋中醫角度咧，其實又不止咁噶噃。其實男同女咧，你嘅身體咧都要陰陽平衡咧，先至可以健康噶噃。係咁所以我哋話咧，女士點解成日咧會講起滋陰，又少咗聽女士要壯陽咧？其實女士又唔係唔需要壯陽嘅，不過的而且確，女士係需要滋陰多啲，因為除咗好我哋嘅健康之外咧，我哋女士最關注係咩？點樣先至可以令到我哋青春常駐啊嘛？係咪啊？好緊要。咁所以咧，陰者我哋身體所有嘅滋潤物質都統稱為陰。咁所以包括你皮膚夠唔夠滑啦，會唔會好乾啦？皮膚起晒乾紋啦，咁呢啲其實都係需要通過滋陰潤燥咧，去達到呢個目的嘅。咁所以我哋滋陰咧個意義咧，其實好重要，層次亦都好多嘅。係。咁就變咗唔係淨係話純粹係即係陰部嗰個陰，而係整個人嘅調理系統都有嗰個滋潤喺度啦。係，哇，好犀利！咁如果講到滋潤咧，其實好多嘅中年嘅女性朋友咧，就都有一個煩惱，即係可能接近更年期嘅時候咧，都會覺得陰部咧就比較乾涸啲。咁呢個其實都好大影響嘅。係啊，包括真係上次許以清醫師去講嘅，即係呢個性福嘅問題。咁好啦，我想問下中醫又點樣去即係睇呢件事，同埋點樣去處理咧？中醫有句説話咧，就叫做年過半百，陰自半。咁就唔係話你陰部得返一半，而係話咧，我哋身體裏邊嘅陰呢個物質咧，佢自然都會得返一半㗎啦。咁呢個咧係咪淨係 apart for 女性咧？唔係嘅，男女通用嘅。咁好多時意味住咧，我哋去到中年啦，50歲、40零歲咧，我哋就要多啲咧為身體咧滋陰啦，去養住我哋嘅陰啦，補充我哋嘅陰不足啦。咁好多時講翻去性福咧，咁我亦都喺臨床上見過一啲女病人咧，咁佢哋真係喊住咁樣講嘅。其實我先生咧真係一個好老公嚟㗎，咁但係我先生又身體好好喎。去到咁嘅年紀咧，都仲係好旺盛喎精力。咁但係我咧就覺得我自己好辛苦啊，因為真係咧喊啊，乾到痛到喊，但係又唔想拒絕啦，因為咧佢先生好好嘛，都唔係出去係嘛，因為咁就去咗揾第二個啦。即係都係揾你嘅，只不過揾得你太多啫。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佢話：哎呀，醫師有一個太太仲話，我明啦，點解以前古代咧啲男士咧要同嗰啲大婆啊，要同個老公取個妾侍啊？佢話咧，去到呢個情況咧，我明㗎。咁佢話：你中醫有咩方法幫我啊？等我真係都可以回春啦。係啦，可唔可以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中醫真係的而且確有啲方法咧，令到我哋女士咧，譬如有啲唔係淨係去到更年期嘅，我亦都醫過一啲30零歲㗎啦。啲女士咧，其實佢都係好乾嘅。咁佢即係興趣亦都冇乜嘅，甚至乎有啲30零歲已經係有啲卵巢早衰嘅現象，經期都會冇乜嘅。咁我哋都要醫嘅，其實呢啲，咁呢啲其實好多時咧，除咗佢哋嘅先天稟賦不足之外，有啲係因為先天啦，有更多嘅咧就係佢後天，譬如工作壓力啦、心情啦，同埋仲有咧可能佢同佢嘅另一半啦嘅感情嘅原因啦，咁仲有一啲咧就係女士都會陽虛嘅，腎陽虛啦、肝腎陰虛啦、肝腎不足啦、腎陰虛啦，又或者心脾兩虛啦。甚至乎肝鬱氣滯，即係我哋中醫有好多呢啲學術名詞嘅，其實都有機會咧導致到女士咧個興趣又差啦，
另外呢個陰道又乾啦，其實呢啲都會嘅。咁我哋中醫好多時就辨證論治嘅，咁我哋話針對佢嘅身體，咁就開方，甚至乎咧用下針灸。咁有啲咧我哋就可能會用艾灸嘅，譬如佢好陽虛得好緊要嗰啲咧，咁直情係覺得個人咧，佢唔單止表現喺佢個性生活嗰度嘅，甚至乎佢日常佢都會特別怕凍啦。譬如又或者咧成日摸落去咧呢個小腹啦，或者後腰啊嗰啲位咧係冰冰涼涼啊，咁啊膝頭哥啊呢啲位咧夏天咧都係凍冰冰，佢着住長褲都係咁嘅。咁好多時我哋都要幫佢嘅，咁有唔同嘅方法咯。有啲咩方法可以點樣幫㗎？其實咧，我哋好多時除咗針對啲穴位針灸之外咧，就叫佢喺日常生活度改善啦。我成日都勸嘅嗱。病人咧，或者啲市民，或者甚至乎我哋而家觀眾個心都可以問㗎，醫師啊，咁有啲咩食可以幫我改善啊？咁但係好多時我哋會同佢哋講，唔好問咩食先。首先我話俾你聽，有乜嘢你唔好食先，或者你唔好做先。嗱，已經好咗一半㗎啦。咁即係我哋好多時勸啲女士，第一，如果你係面臨更年期嘅問題嘅，咁好多時咧一啲好寒涼嘅嘢，或者好生冷，成日都凍冰冰嘅嘢，你少食先。譬如唔好一早起身杯水又冰嘅，啲牛奶又冰嘅喺雪櫃攞出嚟直接飲咧，可以煲翻熱佢或者叮翻熱佢。咁就盡量咧唔好成日好似後生女嗰陣啊，哎呀我日要飲24味㗎，我見啲男士都係㗎，佢哋咧話自己好熱氣，成日得閒無事行過嗰啲涼茶鋪咧，就會買杯24味飲喎。有啲咧就話我要食龜苓膏㗎，唔得㗎，我琴日打咗邊爐，我今日就要食啦。咁其實係咪真係人咧？一食呢啲熱氣嘢咧，你就要食翻啲清熱嘢咧？未必㗎。如果你係陽虛咧，嗰啲體質嘅人咧，其實係唔需要咁樣做嘅。你食幾次打邊爐，可能你都仲受得嘅。OK，好啦，咁你首先唔好咁做先啦。咁但係陰虛人有個特點嘅，佢唔單止陰道乾，可能皮膚都乾。口都乾㗎噃，飲極水都乾㗎喎，唔係好夠口水分泌㗎喎，眼又會乾㗎喎，即係成身都乾嘅。咁好多時我哋中醫講啦，皮膚乾啦，嗱陰道都係屬於黏膜啦。咁我哋中醫講兩樣嘢嘅，除咗咧我哋滋補肝腎之外咧，好多時睇埋天氣啦。如果秋冬嘅話咧，通常都一定要潤埋肺嘅，因為肺主皮毛。咁個肺潤啲咧，你口水啊、你皮膚啊、你眼啊呢啲黏膜啊，其實都會滋潤好多嘅。咁啊，包括其實我哋嘅生殖器咧都會嘅。咁好多時我哋都要佢留意啦。咁另外一啲日常嘅食物其實係可以嘅，譬如我哋處理更年期症狀啦。嗱呢個咧西醫同中醫都認同嘅。其實咧我哋一啲有機嘅黃豆啦，其實都好有幫助嘅。咁有啲人就話黃豆有雌激素啊，係咪唔啱食？其實喺醫學上咧有兩派嘅，但喺中醫咧我就會比較 buy 咧，其實佢係幫到手嘅。佢係令到我哋，因為你面臨住雌激素嘅低下，你先至冇興趣係嘛，又乾嚇，又覺得辛苦行房嘅時候。咁嘅時候咧，其實你食一啲嘢，補充翻我哋身體嘅女性嘅荷爾蒙啦、雌激素啦個水平維持得好啲，其實何樂而不為咧？咁我就覺得係啱嘅。咁另外啦，我哋中藥好多時，嗱我知道有好多觀眾咧就會有個誤解嘅，當歸唔得㗎，唔食得㗎，好多激素嘅，食咗我就會生嘢㗎啦。係啊，佢話有時有啲醫生都咁同佢講㗎。咁但係其實喺我哋中醫嘅角度咧，唔係咁睇嘅。只要你自己恰當，或者你識得點用啦，你恰當地進食啦，又或者經一個合資格嘅中醫師去處方俾你咧，其實食當歸咧唔係會令到你生肌瘤啊，或者生其他嘢嘅，反而係幫你醫到病嘅。咁呢個真係一個女士都好常用嘅藥啦。咁另外我哋一啲滋陰嘅嘢咧，譬如大家都聽過生地啦嚇，熟地啊、黃精啊呢啲咧，其實對於改善我哋啲女士更年期啊嘅症狀啊，又或者嗰啲陰道乾啊嗰啲情況咧，都好有幫助嘅。咁我哋日常嘅食物即係好 common 嘅，無論你係陽虛、陰虛，即係我好中意教咧大家用呢啲咁嘅食材嘅，因為你咩體質都食唔壞啊嘛。咁譬如嗰啲雪耳啊、百合啊、淮山啊、蓮子啊、沙參玉竹啊，呢啲其實都好有幫助嘅。咁另外女士，我成日都話啱㗎啦，你同你先生講啦，叫佢買多啲嗱名貴啲嘅食物係咩咧？就係呢個鮑魚啦、海參啦，同埋珍珠肉。嗱，珍珠肉咧係一種海鮮嚟嘅，就係我哋嗰啲你知嗰啲生豬啊、老蚌生豬、珍珠嗰啲蚌啊、嗰啲肉嚟㗎。咁其實佢哋咧都好滋陰㗎喎。咁你可以買翻去同石斛啊、五味子啊、生地啊一齊煲瘦肉湯啊嗰啲咧，其實對我哋改善呢個皮膚乾
陰道乾、口乾，好有幫助嘅。哇！即刻 book 定去買啲鮑魚啊，滋陰咁樣樣咧，其實都係為你自己福祉着想啦。嗱，咁我相信另外一組經常都會揾到你幫手嘅女士們咧，就真係可能係準備懷孕嘅一種準媽媽啦。咁通常都會聽佢哋講話要調理好個身體，我先至開始去 try， 先至開始去嘗試懷孕有 BB 咁樣樣。咁其實佢哋嚟到嘅話，你會有啲咩方法去幫到？點樣可以助孕嘅咧？嗱，其實咧，一般我哋要睇翻啦，每一個女士嘅體質啦。咁喺我哋中醫嘅指下，即係我哋把脈咧，就覺得每一個人啊，其實佢個身體健康都有改善嘅空間嘅。無論你話我覺得我樣都好嘅，我冇冚拼嘅，咁但係我哋把咗脈咧，可能都會俾翻啲建議你嘅喎，其實嘉明。咁好多時我哋就會針對翻個女士本身嘅體質。咁譬如香港人啦，10個有9個半或多或少都有啲濕㗎啦。係啊。咁甚至乎有濕熱㗎啦。係。咁好多時我哋都係幫佢啦，將呢啲多餘嘅嘢嘛，垃圾嚟㗎嘛，就去一去啦。咁譬如一個女強人，工作壓力好大嘅，長期睡眠不足嘅，或者做嘢好緊張嘅，咁佢會唔會有肝火咧？會唔會有肝鬱咧？或許會有個噃。咁呢啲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就會用翻中藥啦，處方一啲疏肝理氣啦、舒肝解鬱嘅藥方啦，俾個女士啦，咁等佢改善下嘅身體情況，咁佢再去懷孕咧會好啲。因為好多時咧喺我自己嘅角度咧，我就覺得如果一個女士當佢懷咗孕嘅時候，身體有冇乜異常，我都建議佢暫時唔好食中藥住嘅。嗱，當然唔係話懷孕唔食得中藥啦，唔好誤解。只不過咧懷孕之後冇需要嘅咪唔食咯。咁但係當然大吉利是懷孕之後有病，譬如傷風感冒都好啦。咁只要你講俾處方俾你嗰個中醫師聽，你係懷孕嘅，醫師都會識得開藥俾你嘅。咁呢啲其實都好想市民知嘅，有啲人誤解嘅。我懷孕就完全唔食得中藥，唔係，你懷孕係你唔可以自己去藥材鋪亂咁買中藥啫。你揾合資格嘅醫師開俾你就冇問題咯。因為以前會聽可能三姑六婆就話：哎呀，中藥冚唪唥都係涼㗎，但係太肚婆唔食得涼嘢㗎。咁就一個誤會就產生咗啦。嗱，頭先阿嘉明你講嗰句咧，大肚婆唔食得涼嘢咧，天大個誤會，我真係想趁咧呢個收視咁高嘅節目，同香港嘅市民講一講嘅。好，其實唔係大肚婆唔食得涼嘢㗎，其實有啲大肚婆咧嚟安胎啊，佢哋甚至乎我哋中醫講胎墮啊，或者真係胎動不安，即係現代講嘅先兆流產啊。係。我哋係要同佢清熱㗎，因為佢太過血熱啊，導致到佢懷孕嗰陣有陰道出血，甚至乎啲血熱咧令到佢陀得唔穩。我哋係要幫佢涼血安胎嘅，要同佢清熱嘅。咁所以唔係話大肚婆完全唔食得涼嘢，所以呢個咧真係要咧各位觀眾咧，大家記喺個心度。咁係咪大肚婆講多樣啦？一定要食補嘢咧？唔係噶喎，因為我哋現代人特別香港呢個社會好富足啦，咁我哋好多時營養過剩嘅人又多過營養不良嘅人。咁其實係咪真係要好似古代古書咁樣寫住要補啦？咁我哋咧要睇翻當時嘅社會環境嘅。古代嘅時候，平民百姓啊，貴族另計。可能淨係初一十五先有肉食嘅啫喎，平時沖涼嘅啫嘛，成日有隻雞食啊！你又想啊，過年過節可能先有㗎。咁以前古代女士咧，你知道咧啲地位好低㗎嘛，呢啲肉食咁好嘅嘢，幾時輪到你女士食啊？你淨係懷孕嗰陣生完 BB 先有得食，平時啊男士食㗎嘛。俾曬啲主子啊嘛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嗰啲年代咧，真係咧懷孕嘅時候或者生完 BB 咧係要補多啲嘅。咁但係你諗下，我哋香港嘅社會，我哋嘅女士嘅地位都一啲都唔低啊，係咪？咁啊一定唔會冇得食啦。咁所以唔係一定咧要去大補特補。我真係依個好多 case 咧，就係懷孕嗰陣補得滯，補到出事嘅。一啲奶奶好錫啲新抱，或者阿媽咧又好錫個女咧，哇係咁補，其實補到出咗事。你講起補咧，咁嗱，而家我哋坊間上咧都有見到啲四物湯啊、白鳳丸啊咁有啲女仔咧或者女士啦嚇，都諗住咁樣對自己身體好喎，咁買嚟食下先。咁其實係咪所有人
都可以係用咁嘅方法去令到身體健康啲呢？嗱，其實咧又要睇翻啦，啱唔啱自己。如果你係一個素來都係容易貧血啦，咁女仔，我哋講翻女仔先啦。咁我哋經期嚟點樣最容易貧血咧？就係佢唔識處理，原來佢啲經期係過多，或者嚟嘅時間好長，或者每次嚟嘅經血量好多，甚至乎有啲好多血塊一嚿嚿咁樣嗰啲。咁佢又唔識自己食翻啲補血藥啦，又或者啲女仔而家個個都怕咩咧？怕肥啊嘛，咁又節食咯喎，咁可能真係食得太少啦。咁佢哋真係會手軟腳軟啊，會有啲暈㗎。咁如果你經期前後有呢啲情況嘅，咁你買啲白鳳丸或者四物湯，甚至乎八珍湯食下咧，適量咁樣食少少咧，應該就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如果本身你係嗰啲咧，哇好中意約親朋友出街食飯就打邊爐啦，又好中意飲下酒啦，嚇，又或者好中意 barbecue 韓燒而家冇興嘅，又平時零食好中意食熱氣嘢啦，咁可能又中意飲凍嘢啦，咁個身體就好濕熱㗎咯噃。咁呢個情況咧，你再去買一啲譬如四物湯啦，好似 Kman 你講白鳳丸食咧，可能你就會食出事，又會喉嚨痛啦，去唔到廁所啊，牙肉腫痛，因為嗰啲相對都係溫補啲嘅嘢啦。咁你本身個體內已經積熱啦，有濕啦，咁你再食啲補嘢咧，就好似將嗰啲衰嘢困住喺你個身體度，咁就會發病㗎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要進補嘅話，身體你唔清楚，或者你可能覺得身體都係容易有口氣啊，有便秘啊，啲小便又黃啲啊。咁咧你就唔好補住，你應該揾你個中醫師咧把下脈，幫你清潔下個身體裏邊啲垃圾先，咁再補咧效果就會更加好啦。嗱，我聽聞咧，仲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咧，可以嚟揾下許醫師或者係你喜歡嘅中醫師嘅，譬如話原來可以幫你整靚啲啦，可以又幫你調理下身體之餘，令到你可能即係除咗係床事上面嘅表現好啲之外咧，即係嗰個性嘅幸福啊，都真係好有上揚嘅機會啊！咁我哋如果有啲咩問題，你都想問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俾我哋又得 ，email 俾我哋咧，都可以幫你問定先嘅。我哋下集再見啦喎，唔該晒，許醫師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。健康好人生 YouTube 頻道訂閱有賞，送你 eTeenNet 珍藏版2024年曆卡同精美筆記簿，立即行動啦！